今日換咗間新棟，阿 B 哥又新屋喬遷啊！呢個生嘅生蠔好老實嚟買一隻，但係好滑啊！食得生嘢嘅唔怕嘗試下。嚟，開工！嗱呢個雞煲啊，天氣凍啦，咁齊娃娃食個招牌雞煲。嗱燒茄子，招牌嘅嗰個叫咩骨啊？欖仔骨。欖仔骨啊！兩個茄子，好香，仲有啲餸啊！都食唔似啊，蠔仔落啊，又攞咗個炒麵，好正啊！大家都話好食。早期咧就阿 B 哥住呢個單邊位置，咁咧就阿彪哥咧係新租咗2902啊，即係隔離個單位。嗱，其實兩間屋個 view 都好靚嘅啊！呢啲單位咧去到8嚿水啊，或者靚少少去到900蚊嘅亦都有。咁依家呢啲單位咧，即係始終點講？比較適合於1、2個人住咯，空間夠大嘅。咁啊，即係兩房有兩房嘅優勢，兩房900蚊都得。獨立廳、獨立房、獨立洗手間。咁但係咧，如果假如好似啲開放式單位咧，一個人住、兩個人住咧，基本上夠使夠用嘅嚇。咁啊，有床啦，有梳化啦，空間夠大。咁啊，邊個覺得隔離個單位靚嚇，同翻我哋嘅標哥，因為大家都玩埋嘅，咁一下就即係大家傾掂數啦嚇，就搬埋過去。咁我哋琴日咧呢個即係我哋琴日咧成支 team 咧就大概去到係6個人啦，加埋我啊，咁基本上就係幫手3兩下功夫啫，半個鐘頭到全部清晒啲嘢，過咗隔離嗰間屋啦。咁所以我哋依家現時其實即係喺呢邊嘅港人咧，大家識開啊，亦都即係啱嘴型嚇，咁就基本上都好多嘢即係一句説話嘅事。咁你睇翻依家呢啲單位，啱啱先至開始執，但係咧就成間屋都好企理㗎啦，間屋業主保養得非常之好。咁我哋嘅即係啲客啦，好似阿 B 哥佢哋咧，自己亦都 keep 得非常之好。睇下啲床褥啊，都未撕張膜㗎，見唔見到啊？好新淨啊！所以其實咧，即係睇翻間屋住成點，就知道個人係點嘅。呢個就係我哋依家喺10人攤子 team 嘅情況。好啦，咁啊轉頭又去食飯飲茶啦。嗱，我哋依家中午食飯嘅過程之中，順便亦都研究下即係內地嘅呢個購買城鄉醫保嘅問題。我幾開心啊！我哋今日幫阿 B 哥重新搬咗間屋之後咧，跟住依家又出嚟飲茶啊，仲係朝舊呢啲咖啡都係送嘅。阿肥龍嗰杯檸茶咧就要加多5蚊。哦，咁就今日順勢咧就因為依家現時嘅城鄉醫保啊，就開始可以繳費啦。咁我哋就亦都去即係辦理嘅過程之中咧，有啲問題即係大家一齊討論。所以其實你話要我解釋得好清楚咧，我唔一定清楚，因為我冇去買城鄉醫保。如果假如有朋友唔清楚咧，真係喺呢邊住開啦，咁大家可以過嚟，即係我揾翻啲即係已經辦咗手續嘅啲朋友啦，一齊即係教你哋嚇，因為我哋本身大家都好熟啦，都好 nice 啦，冇所謂。你影咗相未啊？冇啦，咁唔講咁多嘢咯，食嘢先咯。嗱，今日呢餐咧好多餸啊，睇翻基本上啊打孖上嘅蝦餃2份啊，燒賣2份，腐皮卷2份。好啦，最後埋單 total 係402蚊。OK， 好，最後咧打埋個折頭咧就去到311蚊。就咁得啦。就係咁嘅價。嗱，今日咧我啊肥龍同阿文哥同埋個女人啦，咁啊嚟呢個位置就係叫做阿婆角社區黨群服務中心。我哋做啲乜嘢咧？就因為攞居住證咧喺呢度住咧，就係買呢個醫保啊。咁買咗醫保咧，我哋而家就入去辦呢個醫保。咁啊1年咧大概都係400蚊到嘅啫。咁所以我哋要帶啲咩文件咧？咁啊入邊就唔方便拍嘅。我哋需要帶呢個回鄉證啦，最好有埋居住證啦。咁因為有年份去買嘅。咁所以今日我哋咧就趁有機會，今日我哋就順便就做埋啦。咁我而家就要入去辦理呢個醫保，所以我哋嘅片段就拍到呢度啦。因為入邊我哋唔俾拍嘅。咁而家我哋到咗呢個位置啦 ，OK？ 咁啊，介紹俾大家啫，起碼大家都知道喺呢個10里人攤我哋係有咩
喺度住係咪真係咁唔方便呢？其實好多嘢都辦到嘅。咁我而家到此為止啦。咁啊，同你講聲拜拜先。好啦，多謝大家。咁我哋到咗呢度啦，做搞呢個醫保嘅。咁啊，而家做緊手續㗎啦。咁一年咧就400蚊嘅。咁而家呢個攞嘅，咁啊盡快拍俾你睇，就咁樣啊。需要回港證，咁啊同呢個居住證。好，係咁先啊，到此為止。首先要喺當地有半年證明，房產證或租賃合同就可以提交資料俾阿婆個派出所。香港身份證、回鄉證同居住資料錄入指紋後就 OK 啦。最後工作人員會問自己攞定郵寄，選擇郵寄，基本10個工作日就到手啦。再過來黨群服務中心辦理登記，攞到居住證後提交居住證同回鄉證，工作人員會幫你填寫，你提供電話號碼就可以啦。工作人員話注意呢2日查閱信息，再進行付款。好啦，有需要了解嘅朋友可以喺下低留言。多謝我哋文哥、文嫂、肥龍哥、肥龍嫂嘅分享。嗱，阿彪哥換咗間屋之後咧，又要重新拉個寬頻。咁依家現時咧，中國移動跟住有個套餐係306蚊定380蚊跟住係1000 Mbps 嘅。其實咧就正常，如果睇 YouTube 啊同埋睇翡翠香港嗰啲咧，只要你有盒同埋開個即係梅花咧，就都可以睇到嘅。如果需要屋企上網 download 啲嘢咧，可能就需要快啲咁啊，睇下自己需唔需要啦。386蚊就1000 Mbps，咁就1年。咁就依家現時咧就係，但係需要開張中國移動惠州嘅呢個電話卡，就套餐係59蚊，入邊包含咗係有100分鐘嘅電話。同埋咧就係20G 流量嘅，咁就呢個套餐就係咁啊。有需要嘅朋友咧可以自己即係過嚟十里人灘3期海逸灣北區呢個位置去了解嘅嚇。嗱，啱啱食飽飯順勢照舊我日常嘅工作。咁就我哋今日咧亦都收到啲獨家盤，屬於係一個喺嗰個海逸灣嘅。咁就咧今日就叫埋我哋而家親愛嘅肥龍哥、肥龍嫂一齊幫手去做下解説嘅作為港人嘅眼光對於我哋依家現時去睇嘅呢套單位有咩見解咧？亦都係屬於係客串嘅形式，咁啊可以喺呢邊作為同大家一個分享嘅。咁就3期嘅位置咧，基本上就海逸灣、同埋愛琴海同埋海逸灣呢3個板塊咧，就中間嘅嗰個3期車站位係相對比較方便嘅。咁亦即是我哋即係閒日都所講嘅，即係更多嘅建議係踢對拖鞋落樓買嘢咁嘅生活態度係最適合我哋依家現時港人。當然電雞呢樣嘢咧就唔一定話個個一定要買嘅，所以就通常有啲即係年紀可能稍微大少少嘅長者咧，我都唔太建議佢哋買部電雞嘅。可以買部4個轆又得，或者行路可以解決得到嘅問題咁啊最好啦。所以其實就3期海逸灣呢套單位咧，亦都比較就腳。但係今日呢套單位咧，個價位都比較 OK 30零萬到咁上緊，送埋啲家私同埋啲電器跟住但係樓層就會矮少少咯4樓樓層就一般般嘅，但係整體嗰個叫即係園林景各方面都其實都唔差。咁所以就我哋今日就一探究竟，就順帶咧就亦都俾阿肥龍哥一個詳細介紹嘅機會，等佢就去熟悉下我哋依家即係呢個做 agent 日常嘅工作嗰種模式咯咁好啦，3期嘅萬田超市樓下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商業步行街啦，日常十里居JoJo都喺呢一邊嘅。咁就門口亦都好多啲小食店尤其到夜晚好多熟食噶啦。咁就最關鍵係佢隔離近住嗰個車站，即係巴士站嗰度啦，搭車就好方便最主要係真係自己行路翻嚟嘅話，都唔使4-5分鐘就 OK 噶啦。咁呢個就係我哋一直即係主推係喺3期嘅主要原因。當然你話現樓齡夠，想揀啲新淨啲嘅，咁就揀翻迎海或者維港。維港係最新噶啦，不過維港個位咧，亦都唔會講太多啦即係樓齡新，跟住個 view 好下低有沙灘，但係嗰個通勤嘅話咧，就相對嚟講，如果日常自己出行咧，
就會遠少少嚇，唔緊要，反正買樓住樓嗰個係你，唔係我啊。我只會講翻我嘅一個即係日常對十里人灘嘅了解，最終你想揀邊度，咁都係閣下嘅意思。OK， 咁好啦，呢邊咧就海月灣。咁依家現時咧就整體依家現時嘅環境就係咁啦。我哋從側邊嗰邊過去，呢邊過去咧最前方個位置就去到嗰個綠道啊，咁就嗰啲嘅啫。即係去綠化帶啊，去散步嗰度好方便。其實一直有關注我 channel 嘅朋友應該都知啦，即係海月灣我哋都唔係第一次拍噶啦。咁所以依家整體嚟講，其實我哋依家個環境咧都 OK 嘅。啊，依家現時好多樓宇都即係我立面各方面都好新淨，跟住再加埋咧佢嘅綠化帶。其實呢樣嘢咧，如果假如真係有關注十里人灘嘅朋友，我哋就以後冇再糾結呢方面嘅問題啦。十里人灘嘅綠化同埋物業同埋管理日常個街道係絕對優秀過大部分嘅內房發展商，好嘛？我哋其實就認定咗呢樣嘢噶啦。咁主要係了解翻有咩單位、咩樓層、咩座向、咩方數、咩價位啱自己就 OK 噶啦，其他都係假嘅。OK， 咁呢邊就係整體3期嘅呢個月化啦嚇。人多唔多？啱先都見到啦。咁依家現時即係都有啲客過嚟呢邊租樓啦。因為呢段時間咧係屬於叫咩啊？冬天啊，咁啊好多北方嘅嗰啲客咧，因為過嚟避寒啊，所以其實我哋見到好多有啲北方嗰啲人過嚟去到租樓或者買樓嘅。OK， 咁依家到咗呢個大廈嘅大堂位置啦，咁我哋就上去現場睇睇先。好啦，呢一間咧就係屬於海月灣嘅呢個即係對園林中庭位嘅3房單位啦。呢一間早期業主係自己自用嘅，咪錶都換咗最新嘅啦。呢個係屬於係手機 Apps 可以充值嘅。咁依家我哋好多時都要刷卡嘅。呢個單位係屬於係3房79方嘅，南北通透。呢邊咧有個商戶陽台嘅位，樓層係低啲嚇，即係呢套咧係屬於4樓，但係咧就開陽都 OK 嘅。熱水爐咧萬家樂㗎都用得嘅。咁成套單位咧，依家現時睇翻咧就係即係例牌都幾件套㗎啦，因為我哋即係所有戶型嘅產品，基本上十里人灘嘅海月灣、海日灣同埋去到嗰個叫做迎海嗰啲板塊，差唔多個戶型嘅。咁就依家現時咧呢間屋咧，就之前做咗啲牆，呢個係應該屬於係牆布啊，跟住就成個廳嘅位置做到，即係都比較溫馨啦嚇呢啲位。成間屋苑咧應該差唔多都有居住咗嗰段時間，跟住業主可能都好少上嚟，但係咧室內就好企理啊，跟住成個單位保養得亦都非常之好啊，之前未租過嘅。咁成套單位依家現時見到廚房位置，一台雪櫃啊，唔知乜牌子，未了解過。跟住咧呢邊即係包括灶台，你睇下啲塵，你睇唔睇到啲塵啊？即係可想而知係吉咗好耐㗎啦。咁抽油煙機咧亦都冇咩油。呢啲位好易一更換啲4眼螺絲咧，換翻個網就 O K 啦，唔係好貴嘅啫啲費用。咁好啦，餐台嘅位置咧，除咗有啲塵其他都 O K。咁咧正南向咧望翻我哋成個園林景，佢呢個單位就唔係一線海景嚇，畢竟30零萬到，咁冇可能話又要對海景又要樓價平咁好少啊嚇。咁呢邊位置就望翻成個園林嘅景，個 view O K 嘅。整體嚟講咧，呢邊就即係更加接近於園林嘅即係生活環境咯。咁成間單位保養都 O K 㗎，天花冇甩皮冇甩骨嘅，咁燈膽咧同埋成個廳都 O K。咁佢早期係用嗰個叫投影幕啊，跟住依家呢塊板咧就一塊板皮嚟嘅，咁到時可能就自己需要喺呢個位加，不過唔緊要啦，即係呢套單位始終都係賣唔係租嚇，咁所以即係後期點樣整係你自己嘅事情啦。其實你又當買一個框就 O K 嘅，因為好多嘢需要慢慢執下嘅。依家現時見到嘅就係洗手間位。都 keep 得好好，成個呢啲洗手間都好乾淨㗎啦。咁依家現時呢個位就係公共洗手間。咁依家現時細房嘅位置咧，呢邊就向住北邊一個衣櫃啦。呢個幾的式嘅，佢可以喺呢個角位呢度咧去做咗一個即係轉角位嘅呢個懸疑櫃，又可以放嘢甚至乎咧亦都可以即係做一個裝飾，唔錯，設計效果 OK。咁呢張床咧就去到1.6米床跟住成間細房就咁情況。咁仲有一間房咧，呢一間細房向住花園嘅南向，1.2米嘅床跟住基本上就有一張梳妝台油咗重新呢個藍色嘅油面，
基本上我唔會詳細太介紹呢啲單位，因為個風格都千篇一律嘅。更加多關注嘅就係同你哋分享翻樓層啦，同埋依家現時間屋有咩問題啦。好似呢個通道位呢度做咗開裂㗎啦，成陣皮都甩咗啦，可能要自己執下。咁依家現時嘅大衣櫃啦，再加埋我哋依家現時呢間房啦，1.6米嘅，1.5米嘅。咁望翻園景都有冷氣，都係格力嘅冷氣。咁做咗啲牆身嘅牆紙㗎啦，就係咁情況。成間單位咧樓層雖然低，但係即係都算開揚南北通透啦。大家睇翻下，單品係自然陽光曬咗入嚟嘅，咁所以其實整體嚟講 OK。咁至於價錢嘅話咧，依家呢層樓咧開價就去到335000，咁就79方，維套係單價依家4000零啲蚊啦，咁上緊個價成套單位除咗私人物品會帶走，其他嗰啲家私電器全部留低嘅。咁就咁嘅情況啦。如果假如有興趣了解嘅朋友咧，就可以隨時可以 WhatsApp 我，或者打翻大陸嘅電話，加大陸嘅 WeChat 進行一個了解嘅。咁基本上就咁啦。喺呢度溫馨提示一下啦。呢個牆身呢度有啲磚位爆咗如果冇即係啲磚冇起嘅話咧，咁正常打一打灰都問題唔大。咁喺呢邊亦都同大家講下啦，即係其實樓宇我哋好多㗎。咁其實我更多建議係你哋嚟到一次現場之後，我帶你了解翻成個板塊、成個片區嘅情況。咁睇翻即係租又好買又好啲單位，你哋自己進行有個大概嘅了解唔一定當日要揀翻落嚟㗎我從來就唔會逼人買樓，唔會逼人訂樓嘅。咁你睇啱咗之後啦，咁 OK，咁有咩問題需要我幫你協調去溝通嘅，咁就 OK 啦，就咁嘅情況咁好啦，係咁先啦。如果有咩問題嘅，隨時下低留言，係咁先，拜拜。了解咗咁多，點個關注先嚟。